呢部 CMF Phone One 喺發布咗唔夠3個鐘頭就賣出咗10萬部，比起 Nothing Phone 2A 嘅銷量仲要誇張。咁究竟作為 CMF 嘅第一部 smartphone， 佢有啲咩咁特別呢？ Hello， 我係 Pinky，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 CMF 咧就係 Nothing 旗下嘅一個新品牌。幾個月之前佢哋推出嘅真無線耳機同埋智能手錶咧，有唔少人都話覺得好抵玩。咁估唔到咁快就出現咗佢哋第一部電話啦！呢一個咁有新鮮感嘅外形設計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可以換殼，仲可以安裝唔同嘅配件上去。咁而佢嘅價錢咧只係2299蚊，比起 Phone 2A 咧仲要平多1折。咁同一時間咧，耳機同手錶都推出咗第2代啊！咁分別咧就有我隔離呢一隻 Buds Pro 2同埋 Watch Pro 2。今集咧都會同大家上手試下嘅。咁如果你都中意睇一啲產品評測或者開箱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離鐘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講起換殼咧，唔知大家第一時間又會諗起邊部電話啦？我就諗起呢一部。當年咧可以話係帶起咗換殼嘅熱潮啊！咁但係自從電話轉咗做 Touch Mon 同埋冇得換電池之後咧，換殼嘅設計就慢慢被淘汰啦。咁再加上咧都冇乜幾個人夠膽攞跑啦。咁所以咧，當我第一眼見到呢部 CMF Phone One 嘅時候咧，都覺得係一個幾大膽嘅設計嚟嘅。咁雖然咧佢哋係主打入門市場，咁但係睇翻咧，無論係 CMF 定係 Nothing 嘅 product 咧，其實每一次都係好創新㗎。不過今次咧就唔玩燈效啦，而係玩換殼。我手頭上呢一部咧，其實本身係黑色嘅版本嚟嘅，而家咧我就換咗呢一隻淺綠色嘅機殼，摸上去咧係磨砂嘅 texture， 咁但係又唔會話好跣手嘅。呢隻色咧，我覺得都幾文青同埋幾 fresh。咁另外仲有藍色嘅機殼係可以單獨購買，咁個殼嘅價錢咧就係299蚊，喺7月31號之前訂機咧就會免費有多個殼噶啦。咁而橙色機身咧就要等多陣先至推出。見到機背左上角咧有一個橢圓形嘅鏡頭模組，正面睇咧佢係磨砂金屬面嘅，而側邊睇咧就係令面，而兩邊嘅按鍵咧都係用翻同一個設計語言。咁但係你會見到咧佢有少少左右搖擺嘅，因為其實咧佢同個機殼係連埋咗一齊。機殼上面咧就有佢哋嘅 logo 啦，咁左下角咧就有一粒好似 knob 咁嘅物體，其實咧係一個好大嘅螺絲嚟嘅，你用手指就可以擰開噶啦。主要咧就係俾你加裝唔同嘅配件上去。咁例如而家咧我就裝咗呢個手機支架，打橫或者打直擺咧都冇問題。機背上面一共有4口螺絲，每個手機殼都會跟一支螺絲批仔俾你，另一邊係 SIM 卡針，拆開晒啲螺絲，再拎走個 SIM 卡槽就可以換殼噶啦。咁呢個殼咧都比我想象中柔軟嘅，因為佢係用咗塑膠物料製造，咁但係都 OK 嘅，實物睇落咧都唔會話好 cheap。咁而個 SIM 卡槽咧都係同個機殼襯翻同一隻色，咁就擺到2張嘅 5G SIM 卡，但係好可惜咧，佢就唔支援 NFC 同埋無線叉電嘅功能，亦都咧只係得 IP52嘅防塵防水等級嘅啫，即係最多咧只可以防到滴水啊。咁至於配件方面咧，除咗手機支架之外，仲有呢條掛繩同埋卡套，咁佢哋就會喺8月份嘅時候先會正式推出，咁亦都係可以裝喺呢啲螺絲位上面㗎。全部嘅價錢都係199蚊，而第一批訂機嘅人咧就可以免費3揀1。好，再反轉睇下機身正面啦，咁一樣都係用咗打窿 mon Nothing OS 嘅界面。咁不過今次咧就有新少少嘅2.6版本，除咗螢幕邊框比起 Nothing Phone 粗啲之外咧，基本上都睇唔出有太大嘅分別。咁一樣咧都係可以自定唔同嘅 widgets 啦，同埋有 AI wallpaper， 咁亦都有屏下指紋解鎖。6.67寸嘅 AMOLED display 解像度咧就有2400×1080，峰值亮度就去到2000 nits， 支援120Hz 嘅自適應刷新率。見到個反應咧係好流暢嘅，碌 IG 同睇 website 咧都係好 smooth， 而熒幕嘅顏色咧亦都冇偏差，咁用嚟睇 Netflix 咧都睇到啲暗位嘅層次嘅。個 mon 咧亦都算大啦，咁所以睇落都幾舒服。至於個喇叭咧，開大概60%音量已經足夠響亮噶啦，咁啲聲聽落都唔會話好刷嘅。但係因為咧得機底一個喇叭，咁所以睇片嘅時候咧就會稍為覺得啲聲分佈得唔係咁平均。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好有要求嘅話咧，都可以駁耳機去聽嘅。規格方面咧就搭載咗全新嘅 MediaTek Dimensity 73008核心4nm嘅處理器，基本咧就有8+256G 內存，配合埋 RAM Booster 嘅技術咧就會提供到最高16G RAM，亦都支援2TB 嘅外置記憶卡。咁但係 Micro SD 卡同埋第2張 SIM 卡咧就只可以2揀1嘅啫。咁而家咧我就揾埋部 Nothing Phone 2A 用 Geekbench 6咧去跑下分啦。
咁見到兩部機嘅單核分數咧都非常之接近，咁而多核分數咧 CMF Phone One 咧就高14%。至於圖像運算表現咧，我哋就用 3D Mark 嘅 Wildlife Extreme 去跑分，咁結果咧佢比起 Nothing Phone 2A 咧就再低多35%。咁我哋都試下用嚟打機啦，今次咧亦都係有 Game Mode 嘅，咁我就試玩咗半個鐘頭左右嘅 Call of Duty， 咁我都開到去最高畫質㗎啦，見到個畫面咧都好流暢嘅，完全係冇 lag 機，咁而打咗咁耐機咧，機身嘅溫度都只不過係微暖嘅啫。相機嘅部分咧就用咗 Sony IMX882嘅 sensor， 即係話同 Realme 12 Pro 同埋 Poco F6 嗰一粒咧係一樣嘅，咁就有一個5000萬像素嘅主鏡頭同埋200萬像素嘅人像感測器。今次仍然都係支援 Ultra XDR， 咁開咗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張相光啲同 sharp 啲。另外咧都多咗個 Vivid Mode， 咁就透過 AI 去提高張相嘅色調同對比度。呢一個咧就係 on 同 off 嘅分別啦。再俾大家睇下 CMF Phone One 同埋 Nothing Phone 2A 嘅實拍表現。開咗 Vivid Mode 之後嘅 Phone One 咧，影出嚟嘅相明顯係鮮豔啲㗎，咁亦都更加之有立體感。見到佢嘅線條咧都好清晰紮實，影食物嘅效果亦都唔錯。咁至於 Portrait Mode 咧，我自己都係中意 CMF Phone One 多啲嘅，無論係影人啦定係影動物咧，佢嘅顏色都係比較自然。而自拍鏡頭咧就有1600萬像素，你哋又覺得邊部機影出嚟靚啲咧？都可以留言話我知。拍片咧就最高可以拍到 4K 30格，光線充足嘅話，畫質都夠清晰。咁至於續航力方面咧，就有5000 mAh， 官方咧就話連續可以用到2日，咁但係當然都好視乎你點用啦。咁都俾大家參考翻，我喺連接 WiFi 嘅情況之下，將個 mon 校到最光，睇咗大概2個鐘頭嘅影片咧，就用咗10% 電，咁而打機2個鐘頭咧就用咗25%，咁我覺得佢嘅耗電速度咧都屬於正常。至於叉電速度方面咧，就支援33W 快叉，咁但係跟機咧就只係送咗 USB-C 線，唔送火牛。咁作為一部 budget phone 咧，我覺得2000零蚊呢一個價錢，俾到個5000萬像素你，又有一個 AMOLED 大 mon 咧，仲可以換下殼啊，同埋加下啲配件咧 ，CP 值都算幾高啦。咁但係你話哦，規格同做工好似爭啲喎，咁但係咧要做到咁平，有啲犧牲都在所難免嘅。咁如果係拎嚟做 second phone 啊，或者係學生機咧，就真係好抵玩啦。咁除咗電話之外咧 ，CMF 亦都同時推出咗佢哋第2代嘅耳機同埋手錶，分別咧就係 Buds Pro 2同埋 Watch Pro 2。咁開頭咧，其實我都以為自己聽錯咗，明明4個幾月前先推出咗第1代啫喎，會唔會快咗啲啊？咁但係睇完實物之後咧，就會發現無論係個外形定係功能咧，都同上一代有幾大分別㗎。咁首先咧 ，Buds Pro 2嘅充電盒就由圓形改咗做方形，左上角亦都多咗個 knob。咁呢粒 knob 咧同 Phone One 嗰粒咧係唔同㗎，佢係真係可以用到嘅。扭嗰陣咧仲會咔咔聲，咁平時得閒冇嘢做扭下咧都幾減壓㗎。佢有啲咩功能咧？咁首先旋轉咧係可以較大細聲嘅，而撳1下、2下、3下或者撳實咧就分別可以用嚟控制播歌啦、轉歌啦、聽電話啦或者係開山降噪等等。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可以喺 Nothing X 個 app 入面自定嘅。而耳機嘅外形咧就同上代冇咩分別啦，耳柄最頂咧一樣都係支援 Tap Control。顏色方面除咗橙色之外咧，仲有深灰、淺灰同埋藍色可以揀。咁價錢咧就貴咗100蚊，今代係要499蚊。最主要嘅升級咧就包括內置咗11mm 嘅低音同埋6mm嘅高音單元，有 Hi-Res Audio Wireless 嘅認證，亦都支援 LDAC 同埋 Direct Audio 嘅校正技術。咁呢個技術咧就係透過 digital 嘅方式去提升翻耳機嘅音質嘅。咁我記得咧上一次試 Buds Pro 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佢嘅音質以一個400幾蚊嘅貨色嚟講咧，算係好唔錯噶啦。咁今次咧最明顯聽得出嘅分別就係佢嘅空間感咧係稍為再大咗啲嘅，而低音咧亦都再突出咗啲。咁例如咧，我就聽咗張敬軒嘅《塞勒斯的愛》啦，咁我就覺得今代嘅人聲同樂器聲咧係比之前更加之有層次嘅，而整體嘅音質咧都係清晰咗。之後咧，我亦都聽咗 New Jeans 嘅《How Sweet》，咁呢首歌嘅節奏就偏快，喺聽第一句嘅時候咧已經好明顯聽得出今代嘅鼓聲咧係實淨咗噶，整體嘅音色咧就會再偏暖咗啲。咁但係我自己就稍為覺得佢嘅高音咧係有少少嘅刺耳嘅。咁除咗音質之外咧，今代主動降噪亦都由45dB 提升去到50dB。我只可以話咧，上一代其實都已經好隔音噶啦，咁今代嘅分別咧就唔算話好明顯。一般嚟講咧，較4到5成嘅音量去聽住歌咧，其實已經唔係好聽到環境嘅雜聲噶啦。至於電量方面咧，今代又再進步咗啦，耳機連充電盒嘅續航力咧就由39個鐘頭增加去到43個鐘頭，叉1次電咧耳機就可以用到11個鐘，咁而快叉10分鐘就可以用到7個鐘頭。最後就睇埋隻 Watch Pro 2，咁佢嘅價錢咧只係比上一代貴咗30蚊，今代咧係579蚊。最大嘅改變就係錶面咧由方形變咗做圓
型，個 mon 咧就變成得1.32寸，咁所以咧連女仔都 carry 到啦。因為上一代對我嚟講咧就大隻咗啲，咁見到咧佢錶帶其實都好舒服啦，亦都唔會好局促嘅。咁而今次咧仲可以換錶圈添，一款咧就係平面啦，另一款咧就係弧形，咁一樣咧都係有4隻顏色可以揀。呢一個 AMOLED 嘅 Always On 螢幕咧就有620 nits 嘅峰值亮度，咁見到佢嘅操作反應咧都好流暢嘅。而手錶嘅功能咧就同之前差唔多，咁都係支援 IP68 防塵防水，有齊 GPS 可以 check 心率、血氧飽和度同埋壓力水平等等。咁另外咧就有120種嘅運動模式，包括跑步、行山、游水，亦都有睡眠監測嘅功能。咁用藍牙連接咗手機之後咧，你就可以講電話啦、遙控手機去播歌啦，或者係影相等等。咁官方就話叉一次電咧可以用到11日，咁但係呢樣咧都好視乎究竟你有冇開慳電模式啦，同埋你嘅亮度較幾多。咁以上一代嚟講咧，如果你係開到最光嘅話，一日就冇咗40% 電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校到最暗咧，用1個禮拜都仲有30% 電左右剩嘅。咁而且咧跟機咧都係送線就唔送火牛㗎。咁見到今次呢一個嘅叉電位咧磁力都係比較弱少少嘅，叉電嘅時候就要特別留意啦。咁唔知道呢3件嘅 CMF by Nothing 嘅新 product 邊一樣最吸引到你呢？咁我自己咧就幾中意部電話嘅，因為得閒可以幫佢換下衫啦，又可以自己裝啲配件上去咧，都幾好玩。咁不過咧而家佢嘅機殼顏色同埋配件嘅選擇咧就比較少啊，唔知道嚟緊會唔會推出多啲嘅款式俾大家揀啦。咁至於隻耳機咧，我個人都幾欣賞佢呢個旋鈕嘅設計嘅，因為咧我自己砌 keyboard 嗰陣咧都係特登揾一個有 knob 嘅 keyboard 㗎。咁而家呢一個 design 可以喺隻耳機上面見到咧，都真係幾新鮮嘅。同埋最重要就係3樣 product 咧，價錢都好抵玩啦。咁大家又點睇呢3樣 product 咧？歡迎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好快再見，拜拜。